大家好，又嚟到小寶好交嘅時間啦。唉，我都真係好耐冇 update 過自己個 channel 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咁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下嘅咧就係 Wheelhead 啦，真頭系列嘅 Chaosman No.1 嘅其中一隻上色嘅係應該我冇記錯咧，就係2023年嘅時候由呢個上色師啦 Hillary 佢去上色嘅。一個產品啦，咁大家都知道啦 Wheelhead 咧就係真頭系列咧，就係由阿 Morrison 喺2004年創立嘅一個自家品牌，自己上色自己創作原型嘅一個浪膠系列啦。咁即係都差唔多20幾年嚟咧，都好多玩家咧都有去入手呢個浪膠嘅系列啦。咁佢其實有好多條 line 嘅，咁我其實就冇乜點玩真頭嘅，但係當時我23年嗰陣，我見到呢個產品嘅時候咧，特別係上色啦，呢隻上色我就覺得好 sharp 啦，同埋佢嗰個漸變式上色嘅系列咧，就即係佢上得好靚啊，即係好吸引到我啦。咁其實佢有好多其他顏色我都想入手嘅，但係礙於就係話佢基本上一擺上去嗱，我主要見到入手嘅最主要嘅 source 就係Mandala Care 啦，佢會有段時間咧，通常佢不定期嘅，佢會Morrison 咧整好咗之後咧，佢就會擺到喺Mandala Care 嗰度嘅，即係以我所知就係呢個 source。當然你話上日本嘅 Japan 嘅 Y 拍Yahoo Japan Y 拍都見到，但係嗰個價錢咧就真係好海鮮啦！如果你去嗰個Japan 嗰邊Y 拍睇，咁你話去香港 Carousell 都有，咁但係其實佢貨源都係其實日本嚟嘅啫。咁我就覺得大家可以先留意下Y 拍even 佢個價錢係比較海鮮，但係你話始終佢都係由嗰邊直接入手過嚟啦。可以另外就係盡量報住Mandala Care 嗰個網頁咯，因為呢隻我都係嗰度入手嘅。咁係啦，呢隻就係 Chaosman 嘅 No.1 嘅其中一隻色啦。咁大家可以即係如果係有興趣嘅，可以留意下啦。或者係有時其實香港啲浪膠店佢哋間唔時都會翻一啲新出 Morrison 嘅產品嘅。咁但係因為佢每一隻佢出得唔多，咁如果你哋話留意到，即係覺得自己中意嘅 color， 價錢又唔係話去到咩天價嘅，咁其實都可以考慮下入手啦。咁因為佢基本上佢某啲顏色咧，佢過咗一段時間咧，都起碼 double 啊，或者係去到 triple 嘅價嘅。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咯。咁真頭系列即係佢哋有句草真頭嘅 collector 咧，有句術語嘅，就係真頭不死嚇。咁真係不死嘅，即係到而家都20幾年啦，佢仍然都係有市有價，亦都有好多追捧嘅朋友會想入手嘅。咁好，今日為大家介紹真頭系列到而家為止，到今日為止啦，到而家為止啦。咁如果我見到或者我自己之後再入手一啲新嘅真頭嘅靚嘅顏色咧，我會再同大家 share 嘅。好，中意個 channel 嘅可以comment 啦、like 啦、subscribe 啦，同去我嘅 channel 嘅。多謝晒大家支持。OK，拜拜。